Hello，大家好，我係莎莎。今日嚟到呢個美甲 DIY 嘅第二彈，比起上次介紹嗰幾樣呢，就多翻少少嘅技巧啦，不過唔係好多嘅啫，都係少少。咁今日想講嘅呢，就係呢個貓眼膠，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貓眼呢樣嘢啦？佢就係可以配搭呢個磁石用嘅甲油膠嚟嘅。如果出面整嘅話呢，貓眼都幾貴㗎，但係如果自己整呢，就多少少樂趣咁樣啦。常用嘅貓眼呢，我就有3種。一個咧係最百搭嘅晶石貓眼，就係銀色嘅，咁另一個就係有銀，就當然有金啦。金色我通常會配搭落一啲深色，即係可能黑啊，或者深紫色啊、深紅色啊，出嚟嗰個對比會靚啲嘅。咁另外一隻咧就新穎少少，就係一個彩虹色嘅貓眼，佢都係銀色嘅晶石貓眼，上面咧加咗一啲彩色嘅閃粉。咁夏天用呢個彩虹貓眼咧，望落去就會更加 bling bling，有一個色彩繽紛嘅感覺啦。我哋就逐一試下上手啦。首先咧就試呢個晶石貓眼。大家有冇發現咧？其實我試咗咁多次咧，好似都係嗰幾隻手指咁樣咧。其實我拍完一隻之後咧，我係就咁用酒精濕紙巾抹咗佢，因為我冇照燈啊嘛。咁其實就咁抹咗佢，等嗰啲酒精吹乾咧，就可以再試第二隻。咁所以如果你哋自己喺屋企練習嘅時候咧，畫咗上手覺得唔係好靚喎，不是我預期喎，我想再試過喎，都一樣係攞酒精抹咗佢就可以噶啦。因為你一日未照燈，其實佢都係液體嘅膠，咁好容易就抹到。咁貓眼就普通咁搽一層就 OK 噶啦。開頭搽落去你會覺得好似普通嘅銀色閃閃咁樣啦，但係咧你配搭呢個磁石，通常你買貓眼佢都會送俾你嘅。咁慢慢喺側邊掃下，大家見唔見嗰個光就開始喐啦？係啦。咁左右兩邊咁樣掃啦。咁通常左右兩邊掃完呢，將嗰個光線推咗去中間呢，呢種就叫寬貓眼，就會將嗰個閃靈靈嘅光擺咗喺成隻指甲嘅正中間。咁有燈射落去嘅時候呢，就會好閃好亮。咁另一種常用嘅方式就係一個斜貓啦，咁就好似真係屋企養嗰隻貓咧，隻眼好緊張、瞳孔收縮嘅時候咧，咁就會有一條線咁樣，係啦。咁啊，通常會做打斜嘅，好少打直嘅貓眼，兩邊斜角咁樣掃。咁你就翻自己嘅手啦。咁斜角掃完咧，就會有一條線出嚟，咁呢個就斜貓眼啦。咁我而家用緊呢個磁鐵咧，通常係你買貓眼佢會附送俾你嘅。另外亦都可以買呢一啲專係攞嚟吸貓眼嘅磁鐵，咁就咁樣斜斜地擺喺上面。咁通常同你個指甲距離可能半 cm 到嘅距離，咁出嚟就會係咁樣一條斜線，好靚㗎。亦都更加方便咯。咁如果你話貓眼，我覺得好普通喎，咁我哋都係試其他形狀嘅。例如我抹走咗嗰個銀色嘅晶石貓眼，我試呢個金色嘅。金色就更加 sharp 啲出啲啦，睇大家喜好。其實金色銀色都百搭嘅，不過我自己就覺得如果你自己係諗住買一支試下先，就銀色會更加容易配搭啲，出錯嘅機率比較低咯。金色如果搭得唔靚就會有啲亮。咁頭先講過啦，如果我唔中意斜線直線嘅，咁有冇啲其他選擇咧？都有嘅，例如呢個金色，咁我哋又係先吸咗兩邊整翻個寬貓。即係等嗰啲光源去翻晒中間先啦，咁會比較好造型嘅。咁然後咧，磁石之前長方形呢邊就係吸貓眼㗎嘛，咁佢後邊都有個圓形嘅。咁圓形咧，你就可以咁樣喺側邊推，係啦，喺上面又推，下面又推，咁就可以整多個糊糊地嘅貓眼推咗喺側邊咯。咁如果你覺得我吸得唔靚喎，衰咗喎，咁可以再嚟過嘅。就會見到嗰條貓眼線咧喺呢度咁樣斜斜地圓形。咁如果你用手指公比較大範圍啲，就會更加明顯啲嗰個弧形咯。咁有啲人就會特登咁樣整個好似月亮 feel 出嚟。咁另外仲有啲好似呢一個咁，就係一個即係5點嗰啲花嘅形狀啦，或者呢一個就可以做出一個5行線咁樣。係啦，大家見唔見？
咁就做出一啲爪痕咁樣嘅貓眼咯。唔中意又可以做翻個寬貓去洗咗你頭先畫嗰啲款。咁啊再嚟過，我今次想吸個花嘅，咁我咪喺上面咁樣，一般都係 hold 可能4-5秒到，跟住拎起佢，咁就見到有個花紋出咗嚟啦。貓眼都幾好玩嘅，大家可以先用一個普通送嗰啲磁鐵去慢慢練去試先咯。最後就試埋呢個嘅彩虹貓眼俾大家睇啦。彩虹貓眼咧就冇頭先嗰個金銀色嗰啲晶石貓眼咁閃嘅，不過有強光之下，即係太陽啊，或者你出面會有射燈嗰啲強光之下，佢都一樣好閃好靚嘅。因為佢冇咁閃啦，所以個磁石你要 hold 嘅時候咧就要 hold 得耐啲，同埋最好吸嘅時候喺光線充足啲嘅地方度吸，咁你就會容易啲睇到嗰個彩虹貓眼嗰條光咯。大家見唔見？就會類似咁樣有一個彩虹色嘅閃光出嚟㗎。例如我想推上少少做一個漸變嘅，可以發色咁樣由下面咁樣照咯。咁個貓眼就會浮咗去上面啦。或者調翻轉，我想推去後邊指圓嘅又得。咁個貓眼就會沉咗喺下邊咯。貓眼真係幾好玩㗎，大家可以先買一支銀色或者買一支彩虹貓眼喺屋企慢慢試下唔同嘅造型咯。另外提多點就係貓眼佢唔係封塵啦，佢都係普通嘅夾油膠，咁所以吸完照完燈你都係要再上封塵嘅。同埋因為佢嗰啲磁石粉呢，其實你吸完之後啦，佢都會慢慢去喐㗎。咁所以最好就逐隻去吸，即係例如我呢隻整好咗個形狀啦，我就先照一次燈先。等佢定咗個形，跟住我先再整中指啊或者其他手指咁樣咯，一隻一隻去做，咁嗰個形狀出嚟就會靚啲啦。